點樣咧嚟到去被主嘅愛咧嚟到去吸引，讓你咧好好找緊。未信嘅，我哋咧都去好似頭先講，我哋去揾呢個嘅信仰究竟係點咧？最美好盡力愛你。最美好曾遇上，是你溫柔的接納，了解我軟弱，體恤因你愛護神。好，咁我咧就好簡單問下麥表弟兄嚇，你係咪願意同耶穌同死、同埋葬、同復活？我願意。好，咁而家咧我就奉聖父、聖子嘅名咧，為你執行呢個暫代水禮。你咧見證咧願意同耶穌同死、同埋葬、同復活。我咧為你祈禱。親愛嘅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咧你幫助麥伯麥表伯伯咧可以咧去認識你嘅救恩，佢願意咧放棄同偶像、黑暗勢力嘅關係。完完全全嘅專心嘅去跟從你，佢又願意公開見證，佢願意同耶穌同死、同埋葬、同復活。我哋奉你嘅名去祝福佢呢個決定，讓佢咧決定咧成為你嘅兒女，成為神家裏面嘅家人，成為神國裏面嘅子民。你俾佢有聖靈保護佢，幫助佢明白你嘅話語，引導佢繼續嘅成長，叫佢喺晚年嘅日子裏邊咧，更深嘅享受到你嘅愛同你嘅恩典，亦都將佢呢份嘅屬靈嘅祝福可以咧去見證，去覆蓋俾佢嘅家人，讓佢家族裏邊嘅成員咧都能夠透過佢嘅相信，能夠咧有一條嘅路，好似一條橋咁樣透過遠伯嘅決志咧帶嚟一份嘅祝福，讓佢更多嘅家族嘅成員咧能夠咧有機會去認識你，選擇去成為你嘅子民，接受你嘅拯救。我哋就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得勝嘅名求，阿門。好，多謝你，恭喜你。你係恩恩會其中一個成員加入咯喎多謝各位支持。呢個就我嘅，佢大仔就得啦。OK。感成弟兄，你係願意跟隨耶穌，同佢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啦？我願意。好，你願意咁樣咧，我就為你我哋咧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咧，為你施浸。彼此嘅接納，彼此嘅寬恕，彼此嘅背負，彼此嘅用恩典嘅相待。
透過呢個主餐禮，建立我哋嗰份合一嘅精神。主，我哋願意喺你裏面合而為一。我哋每個都好特殊，每個都好有獨特性。撒旦好想破壞基督嘅身體，叫我哋陷喺彼此論斷、彼此拒絕一啲嘅迷惑嘅當中。但主，今日我哋一齊守主餐，特別有2位新抱新嘅弟兄喺我中間，我哋守主餐，俾我哋機會再一次嘅去紀念你為我哋所作出嘅、所承受嘅痛苦，就係為咗要建立一個合一嘅基督嘅身體。主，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回想起你十字架，聖靈佢會畫出你喺十字架上面嘅痛楚，唔單止係身體上面嘅痛楚，更加係心靈上嘅痛楚。嗰種嘅孤單，嗰種嘅唔明白，嗰種令人失望軟弱嘅一個基督。但係你卻係透過你嘅軟弱，願意軟弱，真係成為眾人嘅奴僕，為我哋罪去死，被屈枉。但你卻係欣然嘅，按住你所愛嘅、愛你嘅天父嘅心意，去承受一切。主，今日我哋喺裏面，我哋要明白你嘅痛，亦都明白你嘅愛，更加要明白天父嘅心意。求聖靈再一次幫助我哋，透過主餐再一次立約，願意去對準耶穌，學效耶穌，跟從耶穌，讓我哋恩典浸信會呢個基督身體嘅一部分，能夠對準我哋嘅元首，一齊嘅學習成長，互相包容我哋嘅獨特性同埋不足，因着獨特性而有好多嘅矛盾、摩擦、誤會，我哋一齊決定唔留地步俾撒旦，我哋一齊願意嘅承擔同行嘅痛楚，去建立一個合一嘅基督身體。求主俾我哋勇氣，求主俾我哋一個願意選擇嘅心，一個堅守呢一個成長歷程所帶嚟嘅痛嘅決定，以至我哋將來可以回望嘅時候，我哋經歷更大嘅愛，經歷更大嘅恩典，能夠享受一個更大嘅喜悅，見證一個更大嘅盼望。求主使用呢個每個弟兄姊妹，無論守餐嘅、冇守餐嘅，我哋同天父嘅愛，同基督嘅恩典，同聖靈嘅加力，呢個地上面成為你活出你見證榮耀同愛同恩典嘅群體。求主使用，求主差遣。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好清楚。好，跟住譚錦成弟兄，好應該鼓勵。咁咧，我哋先請2位弟兄同教牧同工以及所有嘅執事一齊影一張相先，然之後咧就會2位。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 We began to feel the fire. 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 The night's young, it ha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